嗨，大家好，我係傻子，今日同大家開呢個 Pokemon 卡繁體中文版呢個虛無歸零。另外咧，仲會再開兩盒呢個叫做歡天喜地組合嘅，就有呢個比加超同埋伊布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不如開呢個歡天喜地組合先啦，睇開到啲咩啦。好啦，咁呢度就有兩個呢個類似卡盒咁嘅糖果盒啦，一個就比加超，一個伊布，呢個都可以收藏下嘅。即係另外就有兩張呢啲泡泡卡啦，比加超同伊布啦。係咯，又唔出以前嗰啲咩收藏家組合嗰啲有手冊嗰啲嘢，嗰啲我幾值得儲啊，起碼可以儲下有啲咩卡先。好啦，咁我哋開呢5包就開到啲咩啦。咁今次呢個虛無歸零咧，最想抽應該係抽呢個喵喵怪。另外仲有咩啊？另外嗰個有個女仔卡都 OK 嘅，好似叫咩靈醫。我哋開咗呢個，睇下開到啲咩先。之前收藏家組合都開到好易，咁呢個就唔知啦。另外金卡我就一般般啦，金卡就係呢隻 Set 神，就係呢3包冇料到啦。OK， 都有張 AR 喎，呢個 OK， 大潮不避啊。呢度都開到一張 AR 閃，後面應該冇啦。OK， 今次最想要就喵喵怪同名醫啦。另外開隻 Set 神都 OK 嘅，金卡嗰張一般般啦，其實 SAR 都 OK。再嚟3包，嘟嘟，好似有，好似冇。睇下先，嘟嘟，有張能量閃嘅。另外就冇料到啦。追擊樹妖 ，OK， 4包一次過啦。今次呢個虛無歸零，我覺得一般般都冇乜特別咯，啲卡純粹真係可能抽 Set 神啊、喵喵怪啊同名醫嗰幾張嘅。好。呢個歡天喜地組合，仲有4包。好似有啲料到喎，我見到啲閃邊。另外又有張 AR 閃，東東鼠，呢張東東鼠都 OK 嘅。好，東東鼠後面應該冇啦。能禽貓啊，超級機械爾德係 Set 神。我哋呢度已經開到張 RR 閃嘅超級機械爾德 EX。OK。咁呢個歡天組合都 OK 啦，叫還好啦，起碼已經中咗張 Set 神先。好，咁我哋開埋個補充包啦，睇咧補充包有咩料到。虛無歸零繁體中文版。好啦，呢個一樣係30包嘅，一樣5包嚟開啦，快啲。今次就抽呢個超級機械爾德，另外就喵喵 SAR 或者名醫，另外其他啲都 OK 嘅，但最想要就嗰3張啫。好，頭5包睇咩料到？小海獅、暴龍、木條，皮皮 AR， 呢張皮皮都幾靚喎，皮皮 AR 閃。好，我哋嘅皮皮出現咗啦。超級寶石海星，超級寶石海星好正，佢呢張 Mega 進化，唔知大家有冇玩呢個石器？個超級寶石海星隻腳變長咗嘅，好盞鬼。OK， 超級寶石海星。另外後面咧冇咯。好，頭5包開到呢啲，再嚟5包睇有咩啦。好似有2張閃，應該係 AR， 唔知係咪？睇下先。寶龍、多利米亞，能量閃喎。而家呢啲特殊能量，唔同啲嘅，會係普通啲能量閃。之前好似好耐冇出過呢啲能量卡，呢個特殊能量應該唔一樣。咁我冇玩開呢個卡牌對戰，我唔知啦，純粹收藏抽下。卡比獸啦，雙劍鞘 AR 閃，呢張整得都幾靚，就好似啲武器庫咁樣放咗喺度。雙劍鞘 AR 閃 OK 啦，我哋第2張 AR 出現咗，正常應該都係有3張 AR， 跟住1張 SR 或者 SAR， 咁後面應該冇啦。好啦，近鬼喎，我啲最愛近鬼正，鬼師係咯，呢啲嘢一般般啦。咁就快速開咗佢，睇，15包啦，11到15包。今集冇咩我特別中意嘅卡，所以開快啲啦。今集呢個都係呢個 Set A 做主題噶啦，都係Mega。不過今次啲人物卡我一般般咯。今次啲人物係咩油子啊、咩塔普拉嗰啲打機嗰幾個。有張閃邊喎，睇下咩？又係超級機械爾德，有料2張超級機械爾德。
OK。嗱，又指係呢個 Set A 入邊嘅其中一個角色啦嚇。跟住後面咧，呢張咁閃係咩㗎？嘟嘟，哎呀，出咗啲寶底啦 ！SR 呢個係咩啊 ？Y 神好似叫係咪啊？伊菲爾塔爾有啲難讀。XY 好似冇乜點玩過嗰隻 game。XY 嗰陣係 NDS 定 BDS 我都唔好記得啦。Y 神 SR 閃，伊菲爾塔爾，都一般般啦。唉，我哋仲有冇保底咧？唔係，呢個應該係保底啦。我哋有冇爆配咧？就應該睇埋後面嗰15包啦。咁快出晒咯，咁我哋應該係嘛？應該仲有一張 AR 咯。好，我哋睇埋落去啦。咁快就嚟張 SR 喎，希望有爆配啦嚇，唔係呢15包就完咗咯。好啦，快速開過啦咁。土地雲閃卡，土地雲，塔拉岡啦，又係 Set A 入邊嘅角色。雙劍潮，又係呢個追射樹妖。跟住咧，冇料到喎，有能量閃啦，能量閃。呢個叫咩啊？巴魯啊，比魯，又係 Set A 入邊嘅遊戲角色。喂，木木梟 AR， 喂出晒啦，我哋 AR 啦，第3張 AR 木木梟。後面應該冇啦，除非有爆配啦，真係睇嚟。最後呢10包啦，有冇料睇呢度啦？爆配，希望有爆配。好，倒數10包，冇料到啊，睇嚟。好，快速入過啦。白海獅，倫琴貓，後面有冇咯？好，開埋最後嗰5包啦，睇下有咩料到啦。睇嚟冇嘢到，有張蟬鞭唔知咩嚟。好，呢個焰後式 RR， 後面咧麥亞雷士啦，呢張 SR 閃嘅奇蹟修正黨能量閃 SR， 即係呢一盒應該最少有2張 SR 閃保底，點都係張 SR 閃。冇咯，咁我哋今次咧就開完啦。好啦，今次一共開咗啲咩咧？歡天喜地組合加埋呢個補充包，咁有呢個比加超同伊布啦，呢2張 promo 卡。另外咧 SR 我哋就開到呢啲 Y 神同埋呢個能量閃嘅 AR 就呢4張啦，木木梟東東選5張，大潮不避呢個雙劍潮同埋皮皮嘅，咁應該係呢個皮皮係最靚噶，呢度咁多張入邊。另外 RR 閃就呢個超級機甲爾德啦，呢個追射樹妖。焰後式同埋呢個超級寶石海星嘅。好啦，咁今次就開到呢啲啦。咁今次非洲咗咯，咁唔知大家今次開到啲咩啦？留言話我知啦。咁睇下下次開到啲咩靚卡，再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咁今集就嚟到呢度先啦，記得幫我 like、follow、share 出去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